割肉啦，割肉啦。咁呢個單位嘅話咧，業主當其時18000買嚟，依家6900就要賣咗佢，同期蝕咗100幾萬。依家睇翻點樣先？想喺林森片區揾翻一間南北通嘅單位呢，而且價錢呢又都係非常之筍嘅一個小區，呢個單位值得可以睇嘅。咁我哋嚟到呢度呢係2年4火，屬於獨門獨火嘅。入嚟到呢度位置呢，我哋右手邊就係我哋發展商交付嘅一個廚房啦。咁3件套呢都係配備咗有噶啦。咁呢一個房呢就係發展商交付咗，業主都一日都未住過嘅全新吉屋啊！咁呢一個房間呢，雖然細細啲，擺翻個1.5米嘅床啊，同埋嗰個衣櫃啊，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呢一個餐客廳嘅位置呢，做到咗南北通對流嘅。咁我哋睇翻呢度。我哋呢一個生活嘅呢個露台啦，主露台呢度位置呢，咁望出去嘅話呢，都係好通風啊！前面呢都仲可以望到我有一個湖景啦，稍微呢望出嚟都仲係幾舒服下嘅。咁亦都睇翻我哋客廳呢一位置啦，有個3.6米嘅一個虛間啦。咁呢個一個餐廳位擺翻一個圓台，6、7個人食飯都完全冇問題啊，位置係夠晒嘅。翻我呢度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呢個位置呢係做咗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裏邊浴室嗰啲嘢全部都有晒噶啦。因為業主呢就冇嚟收個樓啦，咁依家呢成間屋嘅一個灰塵呢都比較多少少嘅，到時呢揾翻嗰啲工人姐姐搞翻佢一個開荒補潔就 OK 噶啦。咁呢一間第2間客房嘅話呢，擺翻個1.5米嘅大床呢，都仲係綽綽有餘嘅位置都係好夠闊嘅，仲可以定制埋嗰個衣櫃啦。OK， 咁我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嚟嘅。咁呢一個位置呢，同樣嘅都係朝南向，同我哋嘅主露台一樣嘅。咁呢度望出去呢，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啦。係啦，咁同樣呢，呢個位置呢，擺翻個1.8米嘅大床呢，係冇問題嘅。呢度位置可以做翻我哋一個衣帽間啦，呢兩邊都可以做翻一個定制衣櫃嘅。咁同樣啦，呢個洗手間嘅話呢，主人房洗手間呢都係好闊落㗎。咁乾濕分離都係做好晒啦，你睇下呢啲位置夠晒闊落㗎啦OK， 好少有做到咁闊落嘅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嘅。OK， 咁呢一個萬城文在103嘅一個單位呢，依家係南北通嘅。咁依家單價呢，只需要6900就可以拎低啦。總價嘅話呢，就係72萬。有興趣都可以後台留言或者上來呢邊揾翻嘅一個我哋嚟約翻睇樓都係冇問題嘅。好，咁我都講翻我哋呢一個萬城文在嘅一個配套啦。咁我哋萬城文在嘅話呢，係屬於林森嘅一個片區啦。離我哋嘅沙田地鐵14號線嘅話呢，都係呢度
揸部車過去嘅話，大概都係15分鐘左右嘅啫。樓下呢同樣有我哋一個巴士可以直達翻嘅，都係非常之近。咁有呢個係唔好嘅地方呢，咁就係我哋呢個位置離嗰個惠陽高鐵站嘅話呢，就會稍為遠翻些少。同樣嘅樓下都有巴士翻到去嘅，但係呢時間可能要長翻少少，要去到40分鐘左右先到咗我哋嘅惠陽高鐵站嘅，咁係唔好嘅地方啦。咁即係話如果係地鐵通勤啊，或者自己揸車啊，都係方便，因為我哋呢個深山西嘅一個高速路口嘅話呢，上2個月就已經開通咗㗎啦，可以翻到我哋嘅深圳嗰邊呢，就非常之近嘅，自己揸車非常方便。OK， 咁呢個單位呢，亦都介紹到呢度啦。如果有興趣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留言翻我哋嘅。好，今期節目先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